即係請學聯嚟，我係表姐喺香港年青人做花分享啦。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啦，我係今屆學聯嘅副秘書長啦，我叫做岑浩君 Lester。咁我而家喺中大讀緊政治行政，我係二年級嘅，咁都算係即係都仲算後生仔啦。咁即係香港其實咧，即係自從三月十八號台灣嘅即係一班青年嘅同學，如果台灣嘅大學生攻佔咗立法院之後咧，其實一路對於呢場所謂即係太陽花學運咧。係相當關注，即係無論係三月十八號衝入去嗰下，抑或係之後議場外發展，抑或係即係台灣當局用一個暴力手段去鎮壓學生，定係最後去到即係學運圓滿結束，其實香港人都係有一個好大好多感情同埋關注佢。咁我估其中一個因素其實係因為即係香港同埋台灣咧，即係好似司同學所講，其實係一個好多相似嘅地方，亦都係一個命運共同體。咁點解咁講咧？其實我之後要必須要瞭解一下點解。即係福茂呢件事係會出現，即係其實我估係即係必然係牽涉到同即係中共對於台灣嘅統戰係有關係嘅。咁我哋見到十幾年之前咧，其實中共對於台灣嘅態度或者統戰嘅方式，其實係用一個所謂比較硬嘅方式，就係嗰個所謂即係對台飛彈政策啦。咁其實即係佢慢慢發現，其實原來呢個唔 work 嘅喂，即係原來你用一個飛彈嘅政策，用一個恐嚇政策對住台灣人，係會令到佢哋所謂嘅台獨意識係會更加高漲，係會令到佢哋更加團結。繼而咧係令到即係同中共比較 friend 啲嘅國民黨政府咧係選唔到，係令到即係台陳水扁係即係呢個國民即係呢一個嘅民進黨政府咧係即係當選嘅。咁其實令到佢即係重新審視一個即係佢對於台灣嘅統治政策或者對於台灣態度係點樣咧？其實佢繼而係即係唔再用一個硬嘅手段，係用一個比較軟嘅手段，係一個用一個即係經濟壟掠、經濟即係去統戰，即係用一個經濟手段去統戰台灣。咁就有呢一個嘅即係服務出現啦，就用希望有一個即係兩地嘅經濟融合、兩地嘅資本嘅融合咧，去統戰台灣，去令到台灣同埋中國嘅關係咧係更加之密切，繼而咧係令到中共或者中國政府咧對於台灣嘅控制咧係更加緊密。咁點解呢一場運動之所以喺台灣度引起咁大嘅迴響或者共鳴，甚至令到一班年輕人要去做個公民抗命行動，要去攻佔立法院咧？其實除了因為台灣人對於民主政制關心之外，更加重要，我覺得是因為他們是非常關注即簽訂這個服務協議對於台灣的影響，即剛剛講的即中大即是不是中大是中共這個龐大經濟體系對於台灣的影響。他們其實覺得即台灣的經濟體系是不能夠承受這個大陸巨大資本入侵，是他們覺得這個大陸資本入侵是會影響台灣這個社區經濟和產業多元性。更加重要的是，其實台灣的民眾或者台灣學生是擔心簽訂了這個服務協議之後，台灣的經濟自主性是受影響，逐漸上面就跟大陸變得密不可分，就慢慢變成一個經濟上面的一個共同體，繼而令到台灣人得來不易的政治自主性或者民主體制亦都是會受到一個削弱或者受到一個影響，甚至是受到一個中國的控制。而我們即見到這樣的即這樣的擔心，其實正就是我們香港面對緊嘅問題，因為中共正正就係用一個咁樣嘅手段去統戰香港，去控制即係香港人，即係控制香港呢個地方，用咧即係佢哋希望有一個強大嘅經濟體系，有一個龐大資本去削弱香港嘅自主性，繼而咧係加強對香港嘅控制。咁我哋見到2003年嗰陣咧，其實香港咧係經歷一個好嚴重嘅金融海嘯，其實本身咧應該係好趁呢一個金融海嘯嘅機會咧，反思一下。香港一直以嚟有一個嘅即係經濟，所謂經濟模式就係一個發展至上主義咧，一個金融即係中環價值橫行，一個即係以至係去到過度即係偏重金融同埋旅遊嘅單一發展模式。但係咧，其實我哋當時見到即係當時特區政府咧，非但止冇好好反省一下佢哋即係香港呢一個發展模式，香港呢個金融模式，反而咧喺呢一個民怨沸騰。在這個特區政府，即這個董建華政府出現這個管治危機的情況下，香港是接受了將政府所謂的一個大禮，就是向內地開放一個自由行和簽訂這個 CEPA， 即是我們香即所謂理解的香港服貿，希望透過向內地去開放這個香港市場，去振興香港疲弱的投資 和消費。雖然我們很明顯看到即係簽訂呢一個 CEPA 同埋開放呢個自由行咧，的確係可以大大咁振興香港當時嘅經濟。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即係其實大家都見到，係對於香港咧，即係簽訂呢個 CEPA 同埋即係開放呢個自由行咧，
係對於香港，即係無論經濟上面或者政治上面咧，都係帶嚟一個非常深遠，甚至係我自己覺得係對而家係無可挽回嘅影響。咁第一樣嘢當然就係呢一個中港嘅經濟融合同埋自由行咧，令到香港嘅經濟模式更加為單一啦。因為簽訂即係 CEPA 呢一個協議背後嘅理念，係本住一個所謂新自由主義嘅理念，本住一個新自由主義嘅信念，去打破香港同埋內地之間嘅市場壁壘，同埋放寬政府對於貿易嘅管制措施，並且促進咧香港同埋內地之間嘅資本流通。咁喺新自由主義底下嘅一個經濟觀咧，其實係一個弱肉強食嘅世界，其實咧係一個鬥錢多、鬥資本多。即係換言之咧，其實你邊一個擁得最大資本咧，你就可以獲益最多，你就可以贏咗呢場遊戲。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中港嘅經濟融合，促進兩地嘅資本流通咧，好似係俾香港咧帶嚟好大嘅經濟裨益，好似係帶嚟令香港有好多收益。但係咧，事實係咪咁樣咧？香港雖然係號稱一個國際金融中心，是其中世界上其中一個最富裕、發展最先進的城市，但是歸根究底，香港其實都只是一個彈丸之地。面對著中國這個世界第二大經濟體系，其實除了所謂少數資本家、少數地產商可以在這個資本遊戲、可以在這個CEPA得益之外，其實廣大市民，即絕大市民，包括你和我，包括很多年輕人，包括很多星斗市民，甚至是中產人士，都是不能夠在這個簽訂 CEPA 的這個協議那裡得益的。甚至呢是令到香港的問題更加嚴重，因為你看到本身香港地產霸權的問題、香港經濟發展單一的問題已經很嚴重，再加上呢內地資本的融入，即是香港憑著它本身一個很完善、一個很即先進、所謂很先進的金融系統和地產市場，在向了內地開放貿易市場之後，其實是吸引了很多內地的資金、很多內地的熱錢來到香港的金融市場和地產市場投資，令到內地在香港金融界和地產的角色是舉足輕重。進一步即剛剛說，其實香港本身的地產霸權，即發展即過度發展旅遊業、過度發展金融業的問題已經很嚴重的時候，其實這樣的情況是會進一步扼殺本土的社區經濟，甚至扼殺到中小企業，即一啲小店嘅發展空間，令到香港嘅經濟結構咧，令到香港的發展模式咧，係更加係單一嘅。而當然我哋見到咧，自由行呢一個情況咧，係令到香港問題更加嚴重啦，令到香港越嚟越側重於旅遊業。因為我哋見到自由行雖然為香港每年咧帶咗好多嘅內地旅客嚟香港，冇錯係可以振興到香港消費，為酒店業、為大商場、為一啲名店帶來大量收益。但是隨著自由行來港的內地旅客越來越多，香港原本的旅遊配套已經漸漸不夠，繼而是要被迫發展這個旅遊業，被迫繼續發展這個旅遊產業，所以造成更多的大酒店、更多的名店、更多的大商場是相繼落成，令到香港原本中小企的生存空間是更加越來越減少，或者是它扼殺了原本生存空間，甚至令到部分的社區經濟好像是上水，好像是旺角受到嚴重破壞。原本那些小店，原本香港人很喜歡行的，即可能一些購物地方，可能一些小食店已經是沒了，已經全部變成金鋪，全部變成一些賣名牌，即是 Gucci 的 LV， 即是一些一般市民不會去即流行的地方。這些全部其實都是一些過度發展旅遊業的結果。其實我們從多個角度，中港融合令到香港的產業結構是越來越單一，甚至是令到香港自己本身的經濟是令到越來越受到破壞。第二，其實就是一個牽涉到一個政治的問題，其實就是牽涉到一個面對中共政權的問題。因為簽了 CEPA 之後，其實香港對於內地經濟其實是越來越依賴，繼而是會，即我覺得是會削弱政治上的自主性。自從2003年以嚟，我哋見到內地的資金和資本咧，喺香港的金融和股票市場參與度越嚟越高。單單係自由行已經喺即係2011年咧，佔香港的 GDP 咧係接近2%，並且開始有上升的趨勢。香港的經濟咧同埋即係香港的經濟狀況咧，同埋內地已經係密不可分。更加重要的是，我哋其實係見到即係大陸的集團、大陸的資本集團或者大陸的政治集團對於香港的資本入侵咧，其實是即係冇收税跡象，更加係有變本加厲，
的趨勢。即係我哋見，即係近排見到咧，即係隸屬於國務院內地規模最大嘅，即係央，即係一個央企嘅企業，即係有中央嘅企業，一個中信集團咧，其實近排係計劃透過一個即係子公司嘅中信泰富嘅集團咧，喺香港做一個整體上市。咁其實中信集團咧喺香港嘅勢力係非常之龐大，佢引資企業咧其實係即係基本上係包羅萬有，基本上係全部香港嘅嘢咧都係關佢事。包括銀行啦，包括地產啦，包括基建啦，包括甚至係超級市場同埋汽車零售咧，都係關呢個中信集團事。咁而中信集團喺香港整體上市，意味住香港唔同嘅產業咧，都係會有呢一個中資集團中即係中共嘅影子。再者，其實我哋見到咧，即係除咗呢個中信集團希望香港上市之外咧，我哋見到大量嘅內地資金咧，係大張旗鼓咁入侵香港。因為重建到啟德，即係之前兩塊地咧，即係呢兩塊所謂港人港地咧，係有一個中國海嘅集團去投得啦。我哋見到即係內地嘅地產咧，係即係去入紙去申請呢個長實集團咧。其實呢一切一切咧，都係意味住內地同埋香，即係內地對於香港嘅經濟咧，係只會越嚟越嚴密，只會越嚟越緊密。香港嘅經濟自主性咧，或者係即係佢自己發展嘅能力，只會越嚟越低，只會係進一步咧受到內地嘅即係掣肘。即係點解呢個係一個大問題咧？其實因為即係政治同埋經濟咧，從來都係密不可分，即係兩個密不可分嘅即係兄弟嚟。我會話，即係香港經濟自主性降低咧，其實係必然會影響到香港嘅政治生態，必然係會影響到香港嘅政治地位。因為你見到經濟融合底下咧，香港嘅最大利益集團咧，包括啲地產商，包括啲資本家，包括係李嘉誠。包括其他佢嗰啲大集團，包括可能係即係嗰丙商啊嗰啲嘅大資本家、大地產商咧，其實咧係會喺即係利益底下咧，向呢一個內地歸邊，向呢一個即係中共嘅集團咧係低頭。佢哋喺呢個利益底下咧，其實佢係唔會直接對抗中共，即係換言之，佢哋只係會為自己利益去睇頭，佢自然只會為自己利益、為自己發展咧著想。香港人嘅死活或者香港嘅未來發展咧，其實從來都係唔會計算，即係係唔會喺佢計算之內。咁例如係我哋見到去屆嘅即係特首選舉，即係一個小圈子選舉，其實好多商界選委咧都係阿爺吹雞咧，佢自己就轉派去即係投呢一個梁振英。我哋見到即係佢哋都係好多都係跟住中聯辦議員、跟住中南海嘅議員去投票。其實佢哋嘅自主性係唔會即係唔會睇，亦都係唔會理會香港人意願。咁既然經濟壟斷咧，亦都係會影響到。即香港傳媒生態發展成為政治嘅控制咧，我哋見到之前 AM730， 即所謂即 AM730， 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即已經唔係一個好本土或者唔係一個好非法香港人嘅報紙啦，係蕭永清做即蕭永清做發起一個即報業啦。但係咧，因為佢即可能佢自己有啲唔聽話情況，或者可能有啲所謂對抗中央情況，令到一啲中資集團，令到一啲中資銀行咧抽起一啲廣告。我哋見到其實即所謂 AM730 遭遇都係咁嘅時候，香港嘅經濟或者香港嘅發展咧，其實已經係慢慢係俾內地咧牢牢控制住。咁喺呢一個即我自己覺得喺呢一個控制經濟嘅控制香港經濟情況底下咧，中共即使咧係得唔到好多人嘅民心，即使咧係得到好多人嘅反對，其實咧佢對於香港嘅控制咧，只會越嚟越嚴密。咁你問我自己作為一個年輕人，作為一個大學生，咁對於香港有咩睇法咧？咁我老實說，你作為一個即係香港長大年輕人，你係冇可能對於香港嘅問題咧係冇感覺，或者甚至係對於香港前途咧係一個好即係好正面或者好樂觀嘅期望。即係我哋見到其實香港咧其實係變咗好多，即係我哋即係我自己嘅經驗就係、是，即係呢十年嚟。我哋見到我哋即係我以前成日同朋友去嘅旺角，係已經係變到面目全非，係變到好多嘅即係原本中意去嘅小店或者中意去嘅商店咧，其實已經冇咗生存嘅空間，甚至係被迫結業。取而代之嘅其實係一啲金業，係一啲好即係好昂貴嘅名店，係我哋啲年青人，甚至係一啲普通嘅市民咧、普通嘅同學咧，係唔會去嘅地方。跟住就我哋見到香港即係本身係一個好廉潔嘅社會，本身咧。是一個即係所謂一個好有法治的社會，但係我哋而家見到係咪咁樣咧？即係我哋見到官商勾結，見到政府即係見到政府官員有一啲唔廉嘅情況出現嘅新聞咧，其實幾個禮拜就有一單，
其實已經不是一個新聞，或者不是一個罕見的事件，或者不是一個單一的事件。第三就是我們看到電視對於香港從來都是非常重要，香港人從來都是電視撈飯，從來都是吃飯時整家大小一起看電視。但我們看到香港電視發展是怎樣呢？就是很多香港人想看的即香港電視，有王維基的香港電視，受到一個行政機關，受到行政會議的一個黑箱作業，是一個沒有解釋的情況底下，一個沒有一個審查機制的情況底下，就否決了他的發牌。那我們現在就被迫去看 TVB 了。十年之前我們看的是張衛健做的齊天大聖孫悟空，我覺得這個很多香港人都是有看過，也都是覺得相當精彩的電視的。但是我們現在八點半開的是一個什麼的西遊記呢？是一個只有東張西望才會讚好的西遊記。其實很多的情況我們看到香港已經變了。也都第三樣就是，其實我們香港人，我自己由細到大被人灌輸的概念就是，香港是一個繁榮的城市，香港是一個安居樂業安身立命好的地方。但是事實是這樣呢？你問我，或者問很多的大學生，或者問很多的可能展子峰，可以講下你對於香港的前途，你對於自己香港的未來，你究竟是不是一個很好的掌握呢？是不是一個好，有一個很正面的考慮呢？其實我自己覺得一定不是。因為我們可能很多的大學生他自己揀科的時候，都有一個很大的抉擇，就是你究竟可以揀什麼科呢？你究竟可以讀些什麼，你自己才會有前途呢？以前的大學生呢，就是所謂天之驕子嘛，就是你所謂你讀了大學呢，你就一定有一個好的前途。但現在是不是呢？我們看到香港的樓價越來越高，我們香港的發展空間越來越側重在旅遊業或者是金融業，究竟我們讀些什麼才有前途呢？甚至是讀 BBA 或者是讀一些商科或者金融科，我們看到出來的 fresh 大學 fresh grad 都只有萬零元。喂，萬零元你物價年年升，你吃個叉燒飯都要四十幾五十幾元的時候，你究竟可以怎樣生活呢？其實我估計這一切一切的情況呢，你都是你對於香港未來其實有一個你不會是覺得樂觀，或者你甚至你覺得非常悲觀，甚至是我自己覺得是我自己生活在香港，或者是自己對於時事對於政制其實有些關心的一個年輕人，其實對於香港未來或者對於香港現況是一個相當於有一個大的無力感或者焦躁感。就是點解我哋表達好多嘅聲音，我哋搞好多遊行集會，我哋搞好多嘅聯署，我哋搞好多嘅街站，我哋搞好多嘅抗議，我哋嘅政府，我哋嘅梁振英政權都係無動於衷嘅咧，甚至係打嘅情況一次比一次嚴重。從我哋見到東北事件，從見到立法會功能組別否決民生嘅事件，呢啲不再話下啦，呢啲年年都發生好多次嘅，甚至去到。王維基被否決發牌，甚至去到李慧玲去到被人無啦啦炒，呢個言論自由受打，甚至咧係我哋見到一個好温和嘅明報前總編輯劉俊圖咧，公然會喺街上面被人斬嘅一啲咁冷血、咁恐怖嘅情況出現。究竟我哋繼而我哋係就住呢事件咧，係發展會有好多集會咧，會有好多聲音啦，會有好多抗議行動啦，但係有冇用咧？我估係好多都係冇。梁振英的政權，或者呢一個中國嘅政權，或者係呢一個統治嘅集團咧，其實已經唔會再聽民意，已經唔會再聽即係市民聲音。所以我自己其實係有一個好重嘅無力感或者焦躁感喺度。點解呢個地方係我土生土長，呢個地方係我長大嘅地方？但係點解我對於呢個地方，對於呢個地方嘅未來，或者對於呢個地方嘅發展咧，其實係冇一個話事權喺度，或者係完全係掌握唔到？其實我估個原因咧，就係、是。因為香港的政治，無論政治、經濟、民生，都是牢牢咁樣掌握喺一啲少數嘅權貴、少數地產、少數地產商、少數資本家、少數嘅中共集團或者中共嘅權貴手上。所以其實我哋一啲冇權冇勢嘅小市民咧，一啲大學生、一啲嘅年輕人、一啲嘅小市民，其實咧係對於我哋香港，我哋呢個屬本身係一個屬於我哋自己的地方咧，其實係一個冇勢，其實係冇冇權嘅。咁喺呢一個咁惡劣嘅環境底下咧。其實我哋香港人可以點樣做咧？我哋香港人可以點樣先可以扭轉到呢個命運咧？咁我哋近年嚟其實見到，香港人點樣去應付我哋自己嘅前途咧？其實係有一個我自己覺得好唔曉得，就係一個好犬儒、好消極嘅情緒嘅出現啦。將呢個中港融合嘅問題或者中港嘅問題咧，好簡單或者好簡化地去轉嫁落呢一個部分嘅內地人身上咧，
例如係將所有內地人咧係稱之為搶之前嘅蝗蟲啦，例如係即係拖結向呢一啲自由行嘅人咧去抗議啦，例如係即係將一啲壓力或者將一啲情緒咧發泄喺一啲即係非常貧窮、生活係已經係非常困苦嘅新移民身上啦。其實我自己覺得呢啲都係一啲錯放焦點嘅行為嚟，唔單止係無補於事，更加係轉移視線，將即係你將一啲情緒轉移喺社會弱勢而唔係當權者身上，你邊有可能可以扭轉到呢個局面，或者係即係改變到呢事情咧？因為歸根究底，我哋見到中港問題嘅核心咧，其實係即係中共經濟權力不對等嘅問題，係一個城市對一個國家、對一個成個政治集團、對一個統治集團嘅問題，係一啲政策問題。是一些當權者、一些利益者控制香港的問題，而針對弱者、針對一些社會上面無權無勢去發泄，去甚至叫他們蝗蟲，一些即侮辱性的言語，這些只是一些犬儒的表現，這些只是一些消極的表現，而絕對不是他們自己口中的勇武，甚至是絕對是不能夠為香港帶來出路，甚至是不能夠香港帶來問題。在這個層面底下，我估台灣這即係啲近排嘅抗爭咧，其實係俾香港好大啟示。其實我哋見到香港嘅即係台灣嘅抗爭，即係台灣同學，即係佢哋嘅對象係邊個咧？佢哋對象其實好明確，就係馬英九政府，就係立法院，就係即係馬英九為首嘅統治集團。其實佢哋好明，即係好明確，即係旗幟鮮明咁樣，係要馬英九政府係重新審視呢一個服務協議，甚至咧撤回呢個服務協議。而佢哋係好明白。即係佢哋係好明白到呢一個問題核心咧，其實喺當權者，其實喺馬英九政府集團嗰度，而唔係一啲即係所謂一啲弱勢政府弱勢，甚至係啲新移民手度。咁即係新移民嘅即係個身上面。咁我哋見到其實佢哋呢一個，即係佢哋呢一個嘅即係焦，即係將呢個焦點擺喺嘅表現咧，其實係好值得我哋香港人去即係去學習。究竟我哋面對嘅係一個點樣嘅問題咧？係即係更加係一啲新移民。一些新移民攞綜援的問題啊，定係喺一啲中港嘅即係大資本家，即係中南海中共集團一個政治集團對於香港嘅問題咧？我哋呢個咧係香港即係面對自己前途問題咧，係必須要好好反思清楚，同埋一個好諗清楚嘅問題。咁我即係我哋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自己可以點樣去解決咧？第一個我自己就覺得當然係呢個解決一個普選嘅問題啦，因為香港人已經爭取咗普選三十幾年。但係即係1983、84年咧，香港大學生即係當時嘅大學生咧，就向呢、這、一個即係中共去上書啦，就希望當時咧有一個民主回歸。而時任嘅國務院總理咧，趙紫陽先生咧，都向即係香港大學生承諾咧，係會即係我哋所講嘅民主治港咧，係一件理所當然事。但係咧，我哋見到即係大家在座見到呢一個嘅空頭支票咧，其實到於對而家2014年咧，都係未實現。甚至咧係用種種嘅手段咧，佢希望俾一個假嘅普選，佢希望有一個俾一個右西選嘅普選咧，係一個香港嘅人。咁樣其實即一個政制問題唔解決咧，係唔能夠即解決我所上述所講嘅政治問題或者經濟問題。必須咧係要打破一個小圈子集團去即控制嘅一個選舉制度咧，一定要打破一個即由四大界別。組成的提名委員會咧，先至係對香港有出路。所以我哋學聯其實同何文思耀之前提出一個政改方案，就係希望除咗一個公民提名、政治提名之外咧，係希望對於提名委員會有一個改革，就係由即打破四即廢除四大界別咧，廢除一啲少數權貴、少數資本家對於香港嘅壟斷咧，先至對於香港咧係有一個即對於香港問題、對於香港嘅即保持繁榮經濟。對於香港保持發展，或者令到香港人繼續安身立命咧，先至係一個問題嘅即出路。所以我自己其實好唔明白點解即好多嘅建制派人士，甚至係陳方新，即係陳方新即諮詢著同路人啦嚇。咁佢竟然係話我哋學界方案咧係一個相對激進嘅方案。咁其實我即係對於呢、這個即激進呢一個嘅即呢一個嘅標籤咧，百思不得其解。我哋提出嘅方案政改方案係希望。是解決香港一直有的 政治問題、經濟問題，即係廢除呢個四大界別，廢除呢個小圈子嘅壟斷。點解一個解決香港嘅問題，一個我哋覺得係為香港人好、為香港真真正正係為香港人前途著想嘅方案咧，係會被標籤為激進咧？點解即係一個咁樣即係解決問題嘅方案咧，係竟然會俾人話係激進咧？其實我估即係因為激進咧係從來係一個相對即係相對嘅概念啦。
即相比經民聯，相比民建聯，相比起譚偉珠提出嘅政改方案，咁我哋即呢個方案當然係可以話係激進，但係我哋必須要諗一諗，即係俾即政制問題俾人拖，俾香港人呢個政制問題上面俾人拖咗三十幾年嘅一個即呢個問題咧，究竟我哋係想點樣解決？究竟我哋想一個好大嘅讓步去解決，係即有一投票就算啦，定係希望透過一個呢一個契機，呢一個政改嘅機會咧，去解決香港一直以嚟有嘅權貴壟斷香港，即一啲少數地產商、少數資本家喺政治上面享用免費午餐問題咧？呢個咧係我哋必須要解決，即必須要思考嘅問題。係我哋必須要思考咧，即呢個問題之前咧，即係唔係將呢一個激將武子扣上呢一個學界方案之前咧，我哋必須要思考呢個問題。我哋想要嘅究竟係一個點樣嘅普選方案？我哋想要嘅係要一個點樣嘅民主政制？咁樣即係我哋點樣爭取呢一個民主政制？其實同樣咧，我哋即係我哋見到台灣呢一個太陽花後運，甚至係呢個反核嘅行動咧，係俾咗香港人一個好大啟示。佢哋透過一個公民抗命行動，透過一個佔領立法院行動咧，其實咧係對於呢個爭取呢個問題咧，係有一個好大嘅即係幫助或者影響。佢哋透過一個公民抗命嘅行動，佢哋透過一個佔領立法院行動咧，去引起成個社會關注，甚至咧係國際輿論關注，即係我哋見到香港人好多人關心。其實我估好多好大程度上面都係因為同佢哋嘅行動性質有關，同佢哋呢個公民抗命有關。咁而呢一個公民抗命行動，呢、這、一個即係成個社會一齊即係聚焦、一齊團結、一齊支持嘅公民抗命行動，甚至係得到國際輿論支持嘅公民抗命行動咧，係俾一個唔聽民意嘅政府，俾到一個馬英九政權咧，係一個相當之大壓力。佢咧最後雖然咧，佢最初咧係用一個水炮、用一啲武力、用警盾、用警棍咧去對付手無寸鐵學生，但係最後咧，佢喺民意、佢喺公民抗命嘅壓力底下咧，佢都係即係不得不係撤回呢、這、一個，即係不得不讓步啦。我即係佢哋係未撤回啦，而家咁佢就但係佢買個政府咧，因為本身唔聽民意嘅政府，本身一個好獨裁、好極權嘅政府咧。已經係作出一個好大讓步，咁我估呢一個同佢哋嘅抗爭手法，同一個公民抗命行動咧係有一個直接關係。咁除咗反服貿之外咧，我哋之後見到佢哋即刻發起咗另一波行動，就係一個反核嘅行動，由呢一個林義雄先生呢個絕食行動，去到即係開始咧，去到一個佔領馬路行動咧，其實佢哋呢一個又係一個公民抗命行動，亦都係再次令到馬英九政府、令到江宜桦係作出一個讓步，作出一個退讓。其實佢哋呢兩場運動嘅成功咧，係俾到我哋香港人即係一個好大啟示，我哋可以點樣走落去咧？我哋可以點樣去打破呢一個極權嘅統治咧？係繼續去一啲少數弱勢發泄啦，繼續拖結去星期四廣場、去旺角、去向一啲嘅旅客抗議咧，定係真真正正發起一個公民抗命行動？透過一啲公民抗命嘅行動咧，去拋低呢啲消極、呢啲犬弱態度。去對於強權、對於資本家、對於地產商、對於中南海、對於中共咧，去進行一個抗命。因為我哋見到公民抗命其中嘅意義同埋目的咧，就係希望打破既有嘅秩序，希望咧去拒絕，即係透過抗命嘅方式咧，拒絕順從既有嘅社會安排，就係希望透過一個唔服從嘅表現，透過一個抗命嘅表現，去打破呢一個由少數嘅權貴、少數嘅資本家、少數地產商。建立起嚟嘅秩序，再由下而上咧，去為我哋嘅城市，為我哋嘅香港建立起一個新嘅秩序。所以我自己覺得，作為一個年輕人，我自己覺得，即係香港其實嘅出路，所謂出路其實唔算係好多。其實即係我哋必須咧係要武裝起，唔好話武裝起嚟啦，我哋而家唔係搞革命，必須咧係要即係有一個公民抗命行動，必須咧係要有一個團結起嚟。由不同公民團體、不同公民社會，一個社會有一個團結一致的對外的行動，即是有一個公民抗命的行動，我們才有機會可以打破現在權貴的壟斷，才有機會可以即重奪回我成人的話語權。這個是我估即台灣太陽花後運或者反核運動給到香港最大的啟示，亦都是我們香港人即需要即反思或思考的地方。即有機會可以再跟大家交流一下，我分享到這裡先。Thank you.